冇去食榮泰都係嚟食翻日本媽媽啦。哇！今日有米粉喎，咁正！你哇，即刻要兩個蛋蛋啦已經。嚟咗啦！啊，依個 burger set， 跟住仲有一個雞 set。我個炸雞 set 都嚟咗啦。我都要試下佢個冷麵先。跟住最中意就係呢一個沙律。個麵真係好好味啊！平時我唔係好中意食呢一啲麵，但係呢度 OK 好好。但係個衰鬼啊，自製咖喱飯啊佢。你明知自己唔中意食，你又唔好揼啦，攞嚟啦！第一次好少俾嘢我嘅大佬，通常都係攞我啲嘢。身體健康。身體健康你唔醒嘅事。個衰仔話唔中意食紅米啊，但係我覺得幾好食，煙煙韌韌有啲烤鳥嘅 feel 咁樣。食啦，身體健康。係啊，咁佢哇！你食菜啊，真係難以置信。我都係中意食你個麵，係啊，所以食好少飯，主打食佢嘅配菜都係全部。咦，有茄子喎，但係唔係紫色嘅。茄子太好味啦，點得要再 encore？哇！次次都攬住個肚走啊，大佬點啊？好飽。又講新鳳和新飽。所以就話好飽。